2017年我哋無知者無罪，咁我就同一班 Toastmaster 嘅 friends 啦，喺堅尼地城嘅工廈 book 咗個場，咁啊好熱鬧啦，有30人，咁所以爆咗咯。咁點解爆咧？因為30蚊張飛啊嘛，唔爆就死啦。咁嗰陣時諗住試下㗎咋，咁啊試咗一場爆，第二場又爆，咁啊覺得咦好似可以繼續做落去喎，同埋喂你都唔知幾時總要繼續做㗎嘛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第2年已經去咗 Fringe Club 啊，即係蘭桂坊啊藝術會啊。咁嗰陣時咧就各8蚊張飛，80人，咁但係都爆喎。咁啊跟住咧就有個人同我講啦，嗰個肥強去咗澳洲㗎啦，我哋中學同學嚟，佢話阿邦啊，喂炮台山有個場 MOM 100人，有冇興趣？我話又好啫，點知嗰年咧我哋做咗4場，賣咗400張飛，可能因為 KC 嗰年 join 我哋，係咪 KC 喺邊啊？會唔會關你事咧？你估？一定啊！燒尾曲就係佢嗰陣時講啊，你掌聲佢。去到呢度你一定心紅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嗰陣時2019年啦，跟住我哋就 book 咗一個好大嘅場，250人喺呢一個油塘嘅鯉魚門嗰度嘅。咁啊，仲要做2場喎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終於真係面對咗啲消費壓力啦。咁但好彩啊，史提芬啊咁喺度啦，我哋都賣晒飛，2場 full house 500人，勁唔勁啊？作為一個素人表演者，咁跟住我覺得，咦，好彩喎！唔通我踩中咗呢個時代嘅風口咁樣係嘛？所以咧嗰次咧，如果大家記得咧，我喺台上咪大放厥詞㗎。嗰陣時19年啊嘛，我話第2年我哋去9展，1000人有幾難啫，係嘛？但係理想從來都好似 Simon 咁㗎，好豐滿；現實就好似 Chapman 咁，好骨感。